身體健，唔使。身體健康，愛嘅利是時時愛，我收俾我，收，接福，收地福。多謝，情理貴言。係啦，身體健康啊！大家都咁講。健康，keep 住，要嘅要。我 keep 住你，我會。Yo, welcome back to my vlog channel。你好，我係 Edmond 昌少，大家好嘛？咁快年差唔多都過完啦，今日都係年14啦，即係又過年啊！搞到自己都熱晒氣，因為捱夜啦，又賭錢啦，咁係又拜年啦，食好多煎炸嘢，所以就翻嚟半山巴飲呢個婆婆嘅涼茶。我早期都介紹過啦，可能新嘅朋友都未知道一間涼茶啦，佢差唔多接近9點半至開，佢係喺珍珍燒鵝對面嘅一個茶室嗰度啦，係拜一到星期五，佢係差唔多9點半至開啦。今日揾呢個婆婆涼茶。Hello， 恭喜發財，新年快樂！我以為你冇開嘅。啊？有啊。我以為你冇開啊。係咪昌少？似咩？我似昌少咩？係咪咧？你唔似我昌少咩？係咪先？你係唔係咩？快過年就唔你唔認得我，咁快唔認得我啦？如果係真係，你又快谷咗啊！係咪又肥咗啊？哎呦，係啊，真嘅，係啦，係。三大件。係啦，因為過年捱夜啊嘛，過年捱夜飲好多，食好多嗰啲年餅啊，一定要飲下啲苦茶先啊。係啊，過年嘅時候，今晚食罩嘢。好耐冇。係啦。好耐冇飲啊我。係啦，做咩唔嚟飲下佔過年？過年嗰時。我過年我唔知你有冇開啊嘛，成個過年。我開到年28。成個過年我唔知你初幾開，所以冇過嚟先咯，咪而家年14過嚟咯。今日係冇着到。好彩今日飲到，唔係我真係周身唔聚財咁樣。冇開㗎啦。啊？落水就。哦。好大水。係好彩，我等緊，我覺得守株待兔，我走就走㗎啦，我差唔多。擺電話嚟。哦。好彩早停啊，落咗幾點啊先？落到。係啊，6點幾7點，7點幾啊7點。大水啊，落到。 7點幾啊7點幾啊嘛。落到4點幾。拜拜。拜拜，身體健康啊！係咯。一定。入翻去38座嗰啲人出去睇。38座。全部。我少少甜。就你一碗，唔好講少少，我請你嘅一碗係。身體健。唔使。身體健康，愛嘅利是時時愛，我收俾我，收，接福，收地福。多謝，情理貴言。係啦，身體健康啊！大家都咁講。健康，keep 住，要嘅要。我 keep 住你，我呢碗係屬於。哦，要，昌少，我呢個犀利，我留嚟紀念呢個。我擠住喺度啦。可以，你擠住。恭喜發財，身體健康，好耐冇見你。 2個禮拜啊。係啦，好耐，未過年之前都冇見到。有你見到你真係冇見到佢。真嘅。我嘅有啲苦茶，莫請我啦，又俾錢啦，攝收住，係啊，俾3次你。而家我係請你㗎。收住，你唔收錢我唔。我冇機會請你個，擺到請你都話唔愛。冇問題啦，係。係咯。好啊。我覺得想請你。請我咩啦？我請你，你唔好俾。收咗佢，收幾多啊？收好你啊，利是啊，收好你啊。我知，我經理俾埋甜嘅咧。我愛你咧。啊，會過嚟啦。你俾我。星期1到星期5啊，係咪？係。電話號碼咩號碼？記得冇？012。啊。電話號碼好記得，嚟咗唔記得。記得電話號碼。你電話號碼啊，講。2680。2680。557。啊，要 call 你假嘢你就 call 係咪？星期1到星期5啊嘛。電話我就好記得。啊，記得就得啦，你記得就得。有乜所謂啦，係咪？如果請你飲嘅，你講唔使。唔係。我自己都唔好意思。係啊，值得即匯票價。OK 啊，拜拜。恭喜發財，拜拜。OK。頭先喺呢度飲咗涼茶啦，然後順便俾封紅包俾婆婆啦，係咪？祝佢身體健康。好啦，你哋飲涼茶嘅，你都可以過嚟呢度，係9點幾至開噶啦，拜1到拜5，假如冇落雨就 OK 啦，有落雨可能就冇開檔啦。好嘅，繼續關注昌少 Vlog，更加多美食，拜拜。估啦，俾你估，我話好平嘅，俾你估。平4蚊。啊？4溝。小姐扮奶。耶！我扮奶啊！小姐扮奶，係咯。你計唔計？我問你今年貴庚？你睇夠咩咁少？仲有你